以前呢度全部商鋪嚟啊，而家犀利啦，竟然係攞嚟做呢一種快遞櫃啊！嗱，同大家解釋一下呢度啊，綠色嘅呢一整排啊，叫做蜂巢嘅東西，其實呢係快遞櫃嚟嘅啊！即係話呢，我哋如果呢屋企啊買咗快遞之後冇人，咁點算呢？佢送上門嘅時候呢，佢發現你冇人呢，佢會直接呢放喺個櫃度，然後呢，你嘅手機會收到一條碼，一條驗證碼，你落班呢，過嚟攞翻就得㗎啦。南北走向清末民初形成，名為伊靈直街，1931年更名為醫國街，因為呢度曾經建嘅一個祭祀古代名醫華佗嘅坊間小廟伊靈廟，所以叫醫國街。哦，咁樣嘅意思。好啦，觀眾們，大家下午好。時間呢嚟到咗呢個2點51分，26度嘅廣州。今日呢，輕輕有少少陰天啊，仲中午落咗少少雨添。喺邊呢？哇！呢度犀利啦嚇！今日呢，嚟到咗呢一個流化中心。其實呢，呢度以前呢叫做交易會啊。今日呢喺呢個流化嘅11號線嘅地鐵站出咗嚟。咁你就打算帶大家呢喺人民北呢邊呢行翻過去呢一個盤福路嘅方向啊。呢邊呢其實變化都幾大，所以呢之前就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嚇，就冇過嚟呢邊。咁啊，而家呢又帶大家過嚟睇睇啊。嗱，對面呢一片整片呢，基本上呢都係綠種啦嚇。而家唔係叫綠種啊，而家叫做南部戰區總醫院啦，我哋以前叫綠種啊。因為細個呢住喺機場路嗰邊嘅，咁其實呢最近嘅大型醫院呢就係呢間啦啊。咁啊，以前呢就覺得佢醫術係比較可靠，咁所以呢屋企人比較中意嚟呢度，有咩大嘅問題就喺呢度處理啦。旁邊呢，以前嘅交易會舊址啊，而家變流化中心。你可以理解為佢係一個商場。不過呢，之前我哋想入去拍嘅，不過佢哋話裏邊呢就唔俾拍攝，所以呢就拍唔到啲乜。其實主要呢都係介紹下個成分啊，有間超市，有個戲院，跟住呢有若干食嘢嘅，就係咁啦啊。其實都幾浪費，因為呢大家知道咧呢邊呢，其實佢成個會館呢，即係都好大㗎呢個交易會呢邊，但係呢就得寥寥幾間呢啲咁樣嘅鋪頭，我覺得都幾可惜，幾浪費。嗱，呢度呢，人民北路啦嚇。呢度一直通出去呢，就係火車站。嗱，呢個呢，就係我哋非常之熟知嘅一個老牌5星級酒店啦，東方賓館嚇。再俾大家睇下。嗱，咁前面呢，呢個紅色嘅墩呢個位置呢，我諗啊，應該呢，佢係一個地鐵嚟嘅。呢條呢行落去呢，叫做站前橫路啊。之前呢都過嚟睇過。到時呢畫好咗之後呢，咁我估計啦，會多咗2個地鐵站啊，站口呢度有一個，對面一個啊，即係我哋面前呢個綠色圍擋呢個位置。東方賓館，風采依舊。咁啊，東方賓館應該呢老一輩嘅廣州人呢就冇人唔識㗎啦。以及同隔離嘅中國大酒店呢，算係廣州5星級酒店最早嗰批啦嚇。咁其實呢，我就未有幸上過去佢啲酒店啲房度睇嘅，但係呢，
中國大酒店我睇過嘅。然後咧對面咧係南海漁村啊，我覺得幾神奇嘅，因為咧之前話唔可以喺酒店唔可以喺呢一個公園附近有一個明顯嘅餐飲鋪㗎嘛，但係咧唔知點解咧當時話南海漁村要搬嘅，最後咧冇搬到喎，佢又保留翻喺度。其實佢係喺流化湖公園嘅範圍裏邊嘅，但係咧好神奇地佢保留咗落嚟。嗱，隔離呢度咧就慘啦。有冇觀眾知道呢度係以前係咩嚟嘅咧？都係一間餐廳啊。咁我就唔去賣關子啦。呢度咧以前係澳門街餐廳啊，應該都係經營不善咧，就執咗啦。幾可惜㗎！澳門街曾幾何時喺廣州都係風頭無兩啊！咁啊，相比起對面南海漁村嘅屹立不倒咧，咁啊確實啊，時代嘅洪流啊，拆走咗我哋呢邊嘅澳門街，幾可惜。嗱，呢度係人民北路。睇得出嚟，以前咧澳門街真係好大啊！行到呢度都仲係。以前個生意係真係，你唔排隊啊，即係講話你唔早啲嚟咧，你排唔到隊食㗎。而且咧人多一定要訂位啊！如果唔係咧，你臨時臨急嚟咧，根本冇辦法食到飯。可想而知當時幾咁旺咧。咁咧，隨住呢一間澳門街執埋咧，我估喺廣州應該都剩翻冇幾多間啦。嗱，呢度犀利啦！廣東廣播電視台啊，呢度咧都已經有 N 年歷史啦，又係我初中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存在㗎啦。咁咧棟嘢就冇點變嘅。廣東廣播電視台。不過咧，而家裏邊我估計好多嘢就同以前唔同咗㗎啦。因為咧，其實而家啲電台啊、電視台啊，其實都好難做啦。所以咧，佢哋咧肯定係要做啲變革啦，即係有啲創新先得。對面呢個位置咧，以前係叫流化竹城啊，而家咧冇咗咯。冇咗之後咧，就變翻呢一個叫做公園嘅入口啦。國家級創新街區係咪啊？國家音樂產業基地，哦喲，咁犀利嘅咩？嗱，不過咧，我哋就唔入去啦。裏邊咧，我記得有個籃球場嘅。以前咧讀書嘅時候咧，偶爾都會同啲同學過嚟呢度打籃球。嚟，等我走。然之後咧，嗱呢個位置咧挖緊唔知乜嘢嚇，但係以前咧呢度咧又係一間餐廳嚟嘅。嗱呢個咧又真係要賣一個關子啊！睇下有冇觀眾知道以前呢度咧間餐廳叫咩名啊？我仲記得食咗好多次飯添。以前咧香港嘅親戚翻嚟咧，咁啊最中意嚟呢度食飯。
因為咧佢係食海鮮啦，食啲比較特色嘅粵菜啦。我最記得我舅父最中意呢度。呢邊咧變化真係都幾大嘅，因為咧基本上我哋見到嗱沿路過嚟咧，好多嘢咧都唔係以前咁樣啦，包括呢個位置啦，包括啱先我哋睇到嘅澳門街啊什麼的啦，全部冇晒啦。以前呢個位置藍寶石大廈咧有間東北人啊，好出名嘅喎，而家都冇咗啦。再嚟就係呢個位置咧，以前係大可怡嚟嘅，咁啊剷咗啦俾人。我哋而家轉咗入嚟呢度咧，叫做盤福大街嚇。我都好耐冇嚟呢度咯。環絲路800，即係嗰收樓嗰段管。盤福大街咧，應該就同以前嚟比咧，應該都差唔多啊。因為咧，畢竟呢啲地方咧就係點講啊，住宅居多啦，所以咧就唔會話變得特別多，變得特別大。幾犀利喎嚇！犀利就犀利在呢度咧，整兩支充電樁喺度啊！得閒睇下呢度啲樓盤啲價錢先。不過呢啲可能咧比較舊㗎啦，唔係好着準。附近可能5萬蚊唔到4萬蚊一方到啦，有啲唔係好現實啊。4萬幾蚊肯定唔買呢度啦。以前呢度全部商鋪嚟啊，而家犀利啦，竟然係攞嚟做呢一種快遞櫃啊！同大家解釋下，呢度啊綠色嘅呢一整排叫做蜂巢嘅東西，其實咧係快遞櫃嚟嘅即係話咧，我哋如果咧屋企買咗快遞之後冇人，咁點算咧？佢送上門嘅時候咧，佢發現你冇人咧，佢會直接咧放喺個櫃度，然後咧你嘅手機會收到一條碼，一條驗證碼，你落班咧過嚟攞翻就得㗎啦。係咁樣嘅一個設施啊。咁呢個東西其實喺國內咧已經好多年㗎啦嚇。咁已經係逐漸成為咗我哋嘅一種生活習慣，就係話買快遞咧，一般默認都係會放喺櫃裏邊㗎啦。而家快遞員咧唔打電話俾你㗎啦，直接就懟落去。咁我哋放工啦，咁就過嚟攞翻就得㗎啦，比較方便啦，亦可以好好咁保護翻我哋嘅隱私。影唔影到你啊？呢度影唔到啊，嗰度影到，好似就停喺嗰度就影到。喺嗰度。停呢度嘅冇影到，停嗰度嘅就影到，好咩？你啱啲嗰台影啊！呢度咧以前好多嘢食嘅，而家都係啊。我最記得呢度咧有一間美賢香，大概係呢個位置西北樓呢度，大概係呢度，都變晒啦呢啲嘢。啱先咧嗰兩個街坊喺度討論咩咧？喺度討論緊咧，阿 Sir 咧有交警過嚟影相啊！
咁而家咧我哋國內咧抄牌啊，阿 Sir 咧就好慳力㗎啦，慳力成點咧？慳力到咧，佢哋就係踩一部電單車咧，直接過去啊！咁唔使停車嘅喎，咁佢個電單車咧，嗰條警戒柱，即係嗰條閃燈上邊咧，佢有三四個攝像頭，咁佢就會喺過嘅過程裏邊咧，直接就影低晒。咁就唔同你講人情㗎啦，亦都唔會落車咧同你有過多嘅交流。電單車一踩過，咁啊拍到就已經係罰錢嚇，2嚿水啦，收入囊中啦。而家國內咧係咁樣㗎啦，已經進化到，甚至乎抄牌咧都唔需要停低部電單車落嚟抄，唔使貼紙仔㗎啦。咁俾人抄咗咧，咁啊自己自覺嚇，咁啊自己去交費就得㗎啦。哇！跟住咧，我哋要喺呢度轉過去啊！轉入嚟呢度咧，呢度就犀利啦！呢條街咧應該好多老街坊識㗎，叫做伊國街啊！因為7點就開始。帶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啊？應該冇咩唔同啊！伊國街咧一直都係市場嚟㗎啦，有段歷史喎。以前咧聽講呢度係醫館啊。先帶大家睇睇先，呢度兩邊咧基本上都係民居啦，中間夾住一條短短嘅路啊，好多嘢賣。我手邊9月份9月3雖然話沿街咧攞嚟做市場啊，但係咧條街都幾乾淨㗎喎。伊國街咧一路行出去邊度咧？其實佢係接住呢一個東風路嘅。睇下歷史又寫啦，南北走向，清末民初形成，名為伊靈直街。1931年更名為伊國街，因為呢度曾經建嘅一個祭祀古代名醫華佗嘅坊間小廟伊靈廟，所以叫伊國街。哦，咁樣嘅意思。唔係因為佢有醫館嚇，原來係有頂廟啊！不過咧呢段歷史咧，我之前咧即係想睇咧，基本上咧都揾唔到啊。咁啊有官方解釋啦，而家就相當於係點解伊國街叫伊國街咧？查唔到嘅嚇。原來係咁樣嘅。呢
呢個時間咧應該係佢哋中午咧午休啦，所以咧見到開嘅鋪頭咧唔算太多。呢邊咧有個市場啊，有個街市啊，簡單望眼啦。呢個叫連邊巷，前面有個街市啊，綠色招牌喺度。好啦，咁我哋唔往前行，我哋行翻出去先。所以咧，其實咧追溯到最遠咧，清代嘅時候呢度咧已經有條咁樣嘅街，即係亦都有人喺度聚居啦。唔知道有冇人喺度做生意啊？但係咧喺度活動咧係肯定有㗎啦。咁啊，而家一條咁樣嘅老街咧，其實經過咗改造之後咧，大部分而家咧都係居民住宅啊，中間又有條留咗一條咁樣嘅小路啦。兩邊都可以做生意。呢個又係我之前介紹過嘅智能垃圾投放點。呢個應該睇起身呢個壁畫咧，係口罩時期嘅時候畫嘅。呢度非常之唔顯眼嘅一個小路口轉落嚟，原來一條咧歷史咁長嘅一個街區啊，一個小街道啊。呢度有棵標誌性嘅木棉樹，不過呢啲花落得七七八八啦。嗱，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呢度啊，廣州最出名嘅立交橋啊，盤福立交，係啊。呢度咧，咁就係東風路啦嚇。呢個麥當勞咧，仲未見到啊！呢個麥當勞咧又係歷史悠久啦。我初中嘅時候咧，佢已經喺度噶啦，好特色噶，凹咗落去。呢個叫廣州國際金融大廈。之前咧又簡單提過啊，呢度咧以前係有酒店嘅，而家咧應該就冇噶啦。同埋咧，以前樓上咧2樓定3樓有間稻香啊。冇錯，就係飲茶嗰個稻香，而家冇咗啦有。所以而家咧，我估計應該就係純寫字樓啦。好啦，咁呢度咧行出嚟睇就基本上冇咩變化噶啦，都係咁樣啦。
咁啊，今日咧帶大家簡簡單單地睇一條老街啦嚇，行咗下呢一個人民北路啦、鴻福大街啦、醫國街啦咁，都係睇翻啲廣州咧越秀區嘅老街區為主嚇。好啦，咁我哋視頻咧都差不多啦，因為你睇睇時間唔好超時啦。好，咁我哋今期先睇咁多。鍾意我哋嘅頻道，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嚇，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更新，每日都帶大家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好啦，咁我哋暫時今期睇咁多，下期呢仲有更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